Hello，大家好，我係理想家嘅天倫，歡迎大家再次收看我嘅 channel。咁講到坦洲豪宅咧，除咗佳景康城之餘咧，不得不提咧，依家最熱門、最 hit 嘅一個樓盤咧，就係我依家身處嘅呢個位置金地世紀城。咁點解話佢最 hit 嘅最熱門呢？因為咧，依家金地世紀城呢邊咧推出咗成個坦洲所有樓盤冇嘅，就係佢呢度係真真正正送我哋嘅粵港兩地牌，係唔需要加任何費用。買樓就送俾你，而且性價比咧係非常高嘅。呢邊依家賣緊嘅價錢，同翻之前對比嘅話，平咗有4-5千蚊左右一個方嘅。同埋咧，我哋佳景康城呢邊咧出咗名咧就係高品質嘅，一推出咗一啲特價單位咧，平到竟然去到係13000幾一個單價，一套單位計翻落嚟咧，總價咧都係128萬咧就可以買到喎。呢個性價比係非常高啊，而且係全屋帶埋裝修同埋中央空調嘅，呢個價錢。呢個地段去邊度揾？咁今期嘅話咧 Talon 咧就帶大家上去實地去考察下。OK， 咁跟住鏡頭，我哋上去睇睇。OK， 各位街坊，而家 Talon 咧喺我哋金地世紀城嘅一個實地嘅人晚房呢邊，咁係喺我哋嘅依家6棟嘅11樓嘅。咁可以見到啦，上到嚟咧佢有2部電梯，跟住有4戶單位嘅。咁我哋依家睇翻個細啲嘅單位04戶型。係80個平方做到2房2廳1衛嘅，咁但係佢入邊嘅一個戶型分佈嘅話係比較均勻嘅，咁我哋等陣入去帶大家睇睇。OK， 咁入到嚟呢個04呢個單位嘅話呢，咁左入門嘅話呢，其實佢已經係有凹凸位留俾你去做翻係櫃㗎啦。咁同埋呢入到嚟之後，大家可以見到呢個呢就係金地世紀城硬氣嘅地方。硬氣喺邊度呢？就係佢公示翻所有嘅一啲。佢嘅一個點樣建築嘅一啲材料啦、用料啦，同埋點樣去裝都公示俾大家睇，所以咧冇咩樓盤係好夠膽咁樣做嘅。咁同埋咧，大家可以見到啦，佢嘅一個牆身啦，好似佢從我哋嘅土建建面開始啦，點樣去拆佢嘅乳膠漆白牆啦，點樣去做啦，一步一步咁樣都有公示俾大家睇。咁包括咧金地世紀城呢邊咧，佢都係全屋送埋中央空調嘅。呢度先犀利啊嘛，係咪先？同埋地磚咧，下邊嘅地板啦，下邊嘅地磚啦，佢嘅一個基層啦，係點樣去處理啦？水泥漿沙呢啲啦，點樣去鋪啦？都話俾大家知嘅。咁所以呢種開發商，你去邊度揾先？係咪先？咁同埋咧，我哋依家入到嚟，我哋呢個餐廳位呢度咧，其實仲大家可以見到佢呢個咧就係佢哋嘅廚房嚟嘅。咁呢個廚房嘅話咧，80平方做到一個標誌型一個廚房嘅話，其實已經係好夠用㗎啦。同埋佢呢個位置，你根本就可以放到一個雙開門嘅冰箱嘅。同埋佢上邊咧都話俾大家知佢嘅一個抽油煙管道啦，各方面係點樣去鋪設嘅，話俾大家知㗎。所以呢啲好難得嘅同時，我仲發現咧，就係佢嘅一個踢腳線咧，佢都話俾你知佢係用不鏽鋼嘅踢腳線。呢啲開發商你喺邊度揾？係咪先 ？OK， 咁我哋出翻嚟我哋陽台呢邊咧，帶大家去睇睇。咁出到嚟陽台嘅話咧，我就想同大家講，其實依家金地世紀城咧吹得好痕咧，就係送兩地車牌啦。咁其實佢嘅兩地車牌咧就係送粵港嘅。咁呢個粵港嘅車牌咧，只可以行嗰個港珠澳大橋。咁如果話你想行深圳灣口岸嘅兩地牌嘅話咧，咁就要加多11.8萬。或者係有澳門嘅街坊朋友，你哋想買嗰個粵澳嘅兩地牌嘅話咧，亦都係需要加11.8萬咧，開發商咧就會送俾你。但係如果港珠澳大橋嘅呢個兩地牌嘅話咧，就唔需要加錢嘅，你只需要買金地世紀城就 OK 㗎啦。咁同時咧，依家咧金地世紀城呢邊咧最主要賣咧就係賣我哋嘅7棟、4棟，仲有我哋嘅19棟嘅。咁其實7棟咧同埋我哋依家身處嘅6棟咧，佢戶型咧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哋睇呢個單位亦都係一樣嘅，望出去嘅朝向咧都係望翻我哋嘅一個朝南向啦，花園園林嘅。咁其實7棟就喺6棟嘅隔離嚇，大家都係並排望出去。咁同埋我哋依家見到陽台呢邊咧，其實佢都展示翻佢嘅一個防水係點樣做啦，水泥掃漿係點樣做啦，都話俾大家知。而且佢全屋咧都做埋晒佢嘅一個美縫嘅。OK 咁我哋再入翻嚟我哋嘅房間走廊位呢邊睇翻，咁其實咧佢係左右2間房，中間咧就有一個嘅公共衛生間嘅。咁我哋先睇下個公共衛生間。咁公共衛生間呢邊咧，佢都已經係將佢嘅一個建築工藝啦，都展示晒出嚟俾大家睇㗎啦，做得非常好嘅。同埋佢嘅一個管道鋪設咧，都話俾大家知嘅。
咁肯定啦，實際交標嘅話係裝修完嘅，呢個只係公示出嚟，所以佢就冇整呢啲洗手間嘅嘢。咁我哋等陣睇翻一個擺咗家私電器同埋洗手間係整好嘅一個戶型俾大家睇。咁 OK，咁我哋再入翻嚟呢度嘅話呢，就係我哋嘅次臥啦。咁呢間次臥嘅話一樣啦，金地世紀城好嘅地方就係佢基本上每間房都係冇飄台位嘅，所以呢個飄台位你都可以利用埋。而且佢80個平方呢個兩房嘅話真係好大，而且好難得。好似我哋依家咧仲有啲特價嘅單位，平到咧13000幾嘅單價，總價計翻落嚟130萬都唔使就可以買到呢個金地世紀城嘅兩房。大家想象一下，以前邊度夠膽諗金地世紀城賣呢個單價係咪先？而且嗰個唔係差嘅樓層喎，係非常好嘅樓層喎。等陣我都叫攝影師公示俾大家睇，同埋咧我哋呢啲特價單位咧總共係有兩套，一套咧就係128萬嘅86平方19樓嘅，咁仲有一套咧就係87平方133萬就係26樓嘅，都係非常靚嘅樓層，而且呢度總層高先係32層。咁我哋講翻正題，入翻嚟我哋嘅主人房，大家可以見到一樣佢都係冇飄台位嘅，咁同埋咧都展示佢嘅工藝俾大家睇冇乜區別同埋上邊嘅話咧，佢嘅一個吊頂啦係點樣做啦，假天花係點做啦，同埋佢嘅一個中央空調啦，都展示俾大家睇。OK， 所以有興趣嘅街坊朋友其實我覺得係可以過嚟呢度睇下，因為佢嘅價錢同埋佢嘅質量係相對等嘅，而且呢個位置翻香港咧，亦都係非常近，同埋咧亦都係坦洲比較正中心嘅位置。你行街食飯睇戲，基本上呢個樓盤出門就可以解決到嚇。OK， 咁頭先咧聽輪帶大家睇咗我哋80平方嘅兩房兩廳一衛嘅04戶型，咁我哋睇翻我哋呢邊嘅03單位，咁呢個03單位嘅話咧，同埋我04咧對比嘅話咧，就係佢多咗一間房，係做到3房兩廳一衛嘅，咁係87個平方多咗7個方，咁我哋入去睇睇，咁入到嚟我哋呢個單位嘅話，大家可以見到佢係擺晒家私電器嘅，亦都係一個創意樣板間。咁包括入門位頭先我哋80方嗰度一樣係有個凹凸位。咁佢依家呢個凹凸位咧，佢係做好咗鞋櫃俾各位嘅。展示俾大家睇，到期時交付嘅話咧，你都可以咁樣去安裝下。咁入到嚟之後咧，可以見到呢度嘅話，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啦。咁同埋咧成個廳嘅空間，咁大家可以見到係非常闊嘅。點解咧？因為佢係封咗窗。其實我發現依家坦洲呢邊好多樓盤咧，佢都好興封窗。即係好多屋苑咧，佢都好興封窗嘅，所以如果話你呢個屋苑佢唔係話睇山景睇湖景睇水景嘅話，其實封個窗其實我都覺得幾好嘅。咁同埋咧，佢呢個廚房大家可以見到，佢依家裝咗之後嘅一個效果係點嘅？係做咗一個 L 型嘅廚房啦，同埋呢個位置咧係留咗一個雙開門嘅一個大冰箱位俾各位嘅。其實我覺得呢個係非常好，而且好難得嘅。特別係啱先我哋睇過兩房同埋三房。依家你見到市面上嘅兩房係做唔到咁大氣嘅，咁同埋我哋見到咧佢嘅一個交付標準咧，好似我哋抽油煙機煮食爐消毒櫃呢啲全部都係用知名品牌老闆嘅，所以呢個非常好嘅。OK， 咁我哋入到嚟我哋廳嘅位置，呢度係餐廳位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嘅，咁成個開間咧都有3.8米左右嘅一個開間嘅。OK， 咁我哋再行翻入嚟睇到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陽台啦。主陽台頭先講到同大家講咧，就係佢封咗窗嘅。咁交付俾你咧，肯定係唔封窗嘅，就好似啱先我哋睇到嘅80平方咁樣。咁同埋咧，我哋依家見到其實我哋呢個陽台望翻出去，佢嘅樓間佢係非常闊嘅，而且咧最有特色咧，金地世紀城呢邊咧，佢嘅一個小區園林咧係做得非常好嘅，係一個法式嘅一個園林風啦，睇起身係非常舒服嘅。OK， 咁我哋再入翻嚟之後咧，行到我哋呢個走廊位啦。咁走廊位咧，其實大家有冇 feel 到佢呢度咧係冇嘥到我哋走廊位嘅空間嘅？咁呢啲空間咧，其實對翻個廳咧，可以睇起身係更加大氣、更加舒服。同埋咧左右兩邊嘅話咧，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朝南嘅主人房啦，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公共衛生間同埋我哋嘅一個次臥啦。咁我哋睇翻我哋呢個公共衛生間，大家可以見到佢係將我哋嘅洗手盆都係攞咗出嚟啦。咁其實呢個3房1衛嘅設計，你嘅洗手盆喺出邊，其實呢個係非常實用嘅。咁同埋咧佢嘅馬桶位同埋我哋嘅沖涼位都係分開嘅，做咗一個3段式嘅一個設計。咁大家都唔會話耽誤到大家啊嘛。咁我哋再入翻嚟我哋嘅一個次臥帶大家睇睇。
咁呢個次臥嘅話咧，其實佢擺咗一張係1.5米嘅床，但係佢嘅床咧係定製咗，其實1.5米咧佢嘅闊度大概去到呢度嘅，咁大家都可以 feel 到佢呢個空間展示嘅話咧，都係夠晒闊綽。咁同埋佢呢度嘅話，飄台位一樣係冇嘅，呢個都係佢嘅一個設計啦，下邊嘅話係做咗拖筒，上面嘅話係可以俾大家坐喺度休息，OK。咁我哋再出翻嚟之後咧，就呢度咧仲有一間房。如果話你哋係冇諗住話咁多個人住嘅話，其實呢間房咧你可以攞嚟做翻衣帽間嘅，我覺得。同埋咧呢度嘅話咧，亦都係有小朋友啊可以做兒童房啦，或者係做翻書房都得嘅。空間咧係夠嘅，但係呢個設計嘅話咧，因為佢呢度有個轉彎角，呢度轉彎角有條柱。所以嘅話咧，就相對隔離間次臥咧就冇咁好用，而且佢張床咧，大家有冇發覺？攝影師可以過嚟因為張床佢已經係塞到去嗰個去到窗台嗰度噶啦，所以相對嚟講呢間房咧就冇咁好用，建議就大家咁樣去做。咁同埋咧，我哋依家睇到呢間咧就係我哋意義上嘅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嘅話咧就擺咗一張1.8米嘅床，跟住兩邊床頭櫃，衣櫃整好晒，其實都做到3面落床嘅。同埋佢呢邊嘅設計依然係咁樣，做咗一個可以坐嘅一個 sofa 咁樣嘅一個設計，大家都可以參照翻。咁同埋呢邊呢套單位87平方一樣係有特價，但係如果話你想話買翻呢邊7棟嘅話咧，單價嘅話咧就要去到係16000左右。咁呢套單位其實計翻落嚟，如果按呢邊去計嘅話咧，就要去到係140萬左右，130幾萬啦。咁我哋有啲特價單位，頭先都同大家講咗，就係嗰兩套咧，其實都係87個平方，都係3房嘅。3房嘅單位就係呢個戶型，咁最平嗰套咧就係130萬，唔係128萬，所以性價比咧就喺度，而且咧嗰兩套單位都好，一樣係可以幫你去申請嗰個送兩地牌一個優惠政策嘅。咁而且依家金地世紀城呢邊咧，除咗呢啲之外咧，仲有家電大禮包6件套，同埋6萬蚊嘅車位抵用券。咁同埋咧，金地世紀城呢邊嘅車位咧，其實閒底咧，坦洲呢邊都要14萬、15萬一個。咁包括依家金地世紀城呢邊賣嘅車位都係14萬，你減6萬嘅話，其實買咗車位8萬蚊，都係慳咗唔少錢嘅。OK， 咁睇完兩個細啲嘅單位咧，我等陣都帶大家去睇多一個98平方嘅，就喺我哋對面係做到一個3+1房嘅一個設計。咁我哋依家睇翻個大啲嘅戶型，98平方做到3房2廳2衛嘅。咁包括我哋依家見到呢個戶型圖入邊咧，我哋入戶呢度咧係有個中空嘅。咁呢個中空咧，亦都係幫你做咗間房係全贈送嘅。我哋可以入去睇睇。咁入到嚟我哋呢個位置嘅話咧，入門嘅左手邊嘅話咧，我哋係有個窗門嘅。咁呢個窗門嘅話，可以起到一個採光嘅作用啦，同埋佢下邊嘅話咧，可以按照翻佢嘅設計啦，做翻一個鞋櫃類似，即係換鞋嘅一個鞋凳一個位置。咁其實我哋呢個咧係創意樣板間，就唔係交付標準嚟嘅。咁同埋咧，我哋行到呢個位嘅話咧，左手邊嘅話咧，佢係有我哋一個啱啱講到嘅全贈送嘅一個入戶花園。咁呢個入戶花園嘅話，你可以改成一間房間啦，亦都可以攞嚟做翻一間書房創意空間。OK 咁我哋再出翻嚟嘅話咧，可以見到我哋廳嘅格局啦。咁佢呢邊嘅話咧係做到一個南北通透嘅一個效果嘅，同埋南北對流嘅。咁左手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陽台，右手邊呢邊嘅話咧佢有個窗門咧。可以起到一個南北通透嘅作用嘅嚇，咁同埋咧，大家可以見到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咁呢個廚房位咧係做成開放式嘅，咁因為佢係創意樣板間，佢咪實體交俾你嘅話咧，佢就係封閉式嘅。大家可以參照佢呢個格局咧去做一個加裝因為佢呢度金地世紀城咧，佢都係精裝交付俾你嘅。OK， 咁我哋再入翻嚟我哋嘅一個走廊位，咁其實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次臥嚟嘅。咁次臥呢邊咧有咩特色咧？就係佢呢度咧係冇飄台位嘅，咁飄台都係打咗交付俾大家嘅。咁同埋咧，依家金地世紀城大家都知道佢係送全屋嘅中央空調嘅。咁同埋咧，我哋見到放咗一張床之後，左右兩邊其實都有好多嘅空間，係做到3面落床，一啲問題都冇。咁包括呢張床嘅話咧，都係1.5米嘅床。咁同埋我哋出翻嚟之後，左手邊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共嘅衛生間。咁呢個公共衛生間嘅話咧，可以見到我哋呢個鏡櫃啦，同埋我哋嘅一個洗手盆。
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做好晒俾大家嘅。而且金地呢邊嘅話，最出名就係佢嘅一個質量啦、交標啦係非常高嘅。咁同埋左手邊嘅話咧，我哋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咁呢間兒童房嘅話咧，佢都一樣係冇飄窗台嘅。咁所以嘅話咧，呢個房間咧擺嘢啦，同埋放床啦係非常好放嘅。咁同埋佢留嘅位置空間，其實放咗床之後，仲有差唔多係3個方左右。咁所以整翻我哋嘅一個衣櫃嘅話，其實空間仲有好多嘅。呢個每間房嘅實用性都非常高嚇。咁同埋咧，我哋依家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咁入到嚟主人房之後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佢呢度咧一樣係冇飄台位。咁但係佢呢個設計嘅話咧，佢喺下邊咧一樣係做咗一個類似於榻榻米咁樣嘅，俾你可以喺上邊坐下。同埋呢度咧係有啲拖筒啦，可以放嘢啦，你都可以按照佢咁樣去設計，或者係唔放都冇咩問題。唔放嘅話，你呢度空間就大咗啦。OK， 咁我哋再行過嚟呢度，行過嚟呢度之後，可以見到佢呢度咧係做咗一個 L 型嘅一個衣帽間嘅一個設計啦，可以遮住衞生間嘅。咁大家都可以參照翻佢咁樣去設計，到時設計翻你自己嘅一個衣櫃衣帽間。OK， 咁入到嚟我哋主人房嘅衞生間，大家就見到其實同翻我哋公共嘅衞生間係差唔多嘅，冇咩特別咁但係咧可以 feel 到咧就係金地世紀城呢邊咧佢嘅一個衞生間咧係做得非常大嘅。我基本上咧要伸開兩隻手咧先可以摸到兩邊嘅牆，所以嘅話咧大家可以感覺到佢嘅一個長度啦係非常長嘅，同埋寬度嘅話都係夠嘅所以呢個屋苑嘅話，大家可以感受到98平方做到4房嘅一個單位呢個而且咧仲係南北對流嘅。咁所以呢種戶型嘅話，其實實用性係非常高嘅，而且佢嘅性價比亦都係非常高。好似呢度98平方嘅話咧，總價大概圍到落嚟咧就係158萬左右可以買到㗎啦。咁同埋金地世紀城呢邊咧可以做低首期啦，首期只需要攞10萬蚊出嚟，剩低嗰啲咧都可以開發商幫你墊資去做一個首付分期。咁係分3年喎，而且係一啲息都冇嘅，分12期去還。咁所以覺得呢個政策咧亦都係非常好嘅。咁同埋咧買呢度咧，而且有2地牌，又有我哋嘅家電贈送俾各位所以如果有興趣嘅街坊朋友咧，可以聯繫 Talon 上嚟去睇睇嘅。而且咁多年嘅時間，金地世紀城係我今次第一次聽到佢係賣13000幾、14000呢個價錢而且係一個咁好嘅樓層咁樣嘅特價單位，你都唔嚟睇係咪先？OK，咁今期就分享到呢度，下期我哋再見，拜拜。